嗰啲嘅報酬係嘛，純粹為錢咁啊，肯定唔會去做嘅。好啦，咁啊睇翻航道先啦。1號航道呢就係澳門童軍總會啦，2號航道孖寶，3號航道永利澳門 B 隊，4號航道同樣都係佢哋啊，不過就係 A 隊。5號航道呢就係新昌工程。咁啊頭先講到呢，即係咁辛苦嘅天氣，咁熱嘅天氣，若果你話對嗰個項目係冇興趣嘅，你俾幾多錢都唔會係去做嘅，都唔願意嘅。因為始終呢，你對嗰樣嘢冇熱誠，你係出去捱苦嘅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呢班唔係啦，完全呢就係去享受嗰個過程啦。咁啊，包括呢就係運動員啦、工作人員都係好中意龍舟呢個運動，先至會出嚟呢就係協助嘅。好，咁啊第10組嘅比賽。咁啊睇埋呢組呢，仲有係2組嘅賽事呢，就會完成啦。公開組嘅呢個初賽㗎啦。係啦，咁呢一組呢，會唔會真係3、4啊兩支嘅永利澳門呢，就係一齊呢，係拖住手一齊翻嚟呢？睇睇先知啦。2號孖寶都幾快嘅，睇睇。暫時嚟講呢，係見到4號、3號。3、4、5都幾大家都拍住㗎啦。咁啊2號都上埋嚟㗎啦。咁啊係只係1號澳門童軍總會咧，就係比較呢個畫面啊未見到佢。而家去到一半路程啦，一半路程我哋見到咧都係2、3、4、5 4條龍啦喺度啊爭緊㗎。咁啊3號咧亦都比較快啦，永利澳門 B 隊。咁啊4號咧似乎永利澳門 A 隊啊立咗少少，但係而家亦都係上翻嚟㗎啦。咁啊3、4而家衝線啊，睇下係咪真係喎3、4喎，一齊衝線啊，2隊永利澳門啊，3號、4號啊。咁啊2號咧就第3嘅孖寶嗱，我哋見到啦，3號、4號、2號、5號，咁啊1號咧係比較墮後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嘅啦啦隊啦，肯定就係最開心㗎啦，就係見到2隊咧都能夠係完成賽事，仲要係拖住手完成賽事1、2，係啦，2支嘅隊伍。咁啊，至於其他嘅隊伍咧，就要喺稍後嘅呢個複賽咧，係要努力下啦。哇！真係咁猛烈嘅太陽，幾咁辛苦啊！喺現場啊，當然辛苦都值得嘅。咁啊，見到自己嘅呢個隊伍啊，能夠有咁